哦。哦，不過琴日唔係啊，唔關事。琴日有張卡我都係搭呢個時咧唔得，我後尾叫前台嗰度幫我搞嘅。哦，我知啦，因為你個手指公太大。唔關事，琴日你喺呢個度搞好耐嘅，出落都出唔到嘢。琴日我買嘢食翻嚟都係咁嘅情況，我後尾頂唔順，叫前台幫我換咗佢。你張卡我都即係 review 過咯。好，依家好，得先我沖涼咁嘅影埋出嚟。好啊，而家沖啦。邊有魚啊？佢話黑晒喎，真係落雨喎。黑晒天黑啫。唔係落雨啊，真係。係咩？係啊，你見唔見到啊啲水？少少啫，比我想象中咩喎？嗰陣時又話講到好恐怖咁啊，唔好出去喎。睇人哋沖涼，邊個啊？